老豆，準備好啲嘢未？咁猛嘅，屌你準備到不得了啊！手裝我準備到。哇！真係成袋係喎喂！攞到大錢，呢度嘅。你睇下，你俾我督住隻手臂。勁抽嘅嚇，呢間紅腳關唔錯喎。沙鍋焗大魚頭，鹽焗魚膠。係呢個嗱大蝦，勁抽嘅。哇！會唔會好貴啊？呢啲？貴啊，百幾蚊斤。哇！真係好大隻啊！仲有咩啊？係印罩豬肉啊！指定係呢個嘅，佢話指啊，時間變啊，大佬，呢度嘅我呢度嘅。點整啊？燒肉炆冬瓜仔，冬瓜大扇。呢條嘢真係腳關唔錯，好硬啊啲骨。呢啲先啊！哇！扎晚先至得佢掂真係。咪咁拍咧，佢手有用嘅。一球狗皮嘅幾大口。係啊！好，落添，多啲鱔先。少少啲，大味啊，唔係咁乜嘢。啲人炆鱔好簡單嘅。簡單㗎嘛，好揀功夫。胡椒粉。即係鱔就落烏椒粉。我哋拉油嘅話，點樣咪食到啲油一粒粒？係喎，所以煮餸真係要有啲智慧先得。你中意用手拿㗎？嗰你隻手有度啊，有刺啊，我冇啊。要翻點啊？圍巾尾啊！一先啊！我攞啲魚頭先嚇。你半件咧，屌你兩個大魚兜，簡單就好似常處咁。複合常處得啦，唔使咁多嘢嘅啦。睇啲鹽先。我隻手拿啦，唔使羹嘅。好。我整到你多嘛，生抽。好，係啊嗱，你家老抽。落少少雞粉，我覺得正魚頭一定有雞粉，調嗰啲味啊嘛。呢個重點啊！胡椒粒，香啊香啊香啊，好香真。好夠啦，好有少少，少少好有啦，咁多。飲嘅，圍巾味，到得多。好，碗個金嘅。撈啦，點我哋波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加生粉啦，生粉。加死咁。好。咁多個，咁多，好，夠晒。好嗱，斬啊個沙薑、蒜豆薑、葱豆，好，我棒棒先，好啊，倒晒落去。好啊，搞掂。好，撈啊，搞掂。OK，得啦，咁拉成咁樣，好味做，哇，好正啊！呢有啲要拉成咁啊！見到口臭啊！嚟，呢個啲碗燶啊，有拉油，好，你咁拉個有咁樣㗎，一定係咁拉，拉油就坐埋啲路。我點啲蒜油拉埋。係，咁樣啲啊。今日啲碟頭都好似懶啲咁喎，費事嚟炒嘅噃。今日呢啲嘢今日有今日嘅風格啊！哇，有乜辦法靚咧？嗱，哇，啲鱔啊啲肉幾靚。呢個半成品啊！好似之前啲鱔唔係咁嘅喎，做乜呢條鱔特別啲咁嘅？即係海馬咯。正，飲炸豬肉嚟咯喂！嗱，今日啲嘢舊市價就雪得好靚啦，嚇骨子啊，雪硬咗之後炸埋突然間咯，整10個餸都係一樣咁豬油。係啊，我希望下次我煮飯你都係咁樣，話俾我知唔使嚟，慢慢嚟。哇，金銀碌碌㗎，啊咩點講啊？阿佢哋金銀喎，係啊，你真冇嘢啊！正啊，今次啲嘢咧，係啊，你有啲聲。要凍水爐啊，慢慢計嘅。吸住，10分鐘得唔得？10分鐘。OK，10分鐘咪自己啊，10分鐘啦。你我成抽嘢啊！呢啲叫咩？你啲叫乜嘢？係咪貴蝦你啲？大貴蝦，巨型貴蝦。哎呀！
溫嘅手汁，好香啊！啲蒜臭味好香啊！女人係好啲話，好啊，手汁嚟，好。夠嚟啦，夠嚟啦，夠你，係，夠你老嘢，砂鍋魚頭，好，哇！魚頭乜嘢？係咯，攞住個芡西豆去，屌你條啲嘢，正啊！唉，好香㗎，砂鍋都可以咁有鑊氣，香味出晒嚟啦已經，好香啊！夠啦夠啦。靜晒，好，好鬼，嚟啦嚟啦嚟啦！哎呦，哇，正啊正啊！窿都叫起得啦，好閃就得咯喎！好靚好靚啊！你執掛得嘅。爽啊你！有啲機會啊！係啊係啊！好靚啊個汁！汁肯嚟溫嘢，心汁咧定心正講㗎。好靚啊！呢個叫做冧脷。三小心出餸，嚟啦！喂，你啊，魚豆煲啊！唔得啊，屌佢啊！唔得啊，屌佢！我成你啊！開個！砂鍋魚頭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咦，呢個嘅犀利啦，呢個嘅大錢大錢，喂！你啲咪而家中夠嘛？好。擠過三叔嗰邊咧，要三叔剪先啦。鹽焗魚夾，大錢紅到啊嗱！係。飲炸豬肉呢兩嚿勁勁啊飲先啊！好，一定要。好，嘿。好啦，開飯啦，埋位啦！開飯啦！攞去勁勁啊起啊飲啊！係。冇啊，唔使摸啫，唔使咁多。好少嘅啫，你啲杯佢裏邊高選你㗎嘛，好有水飲。有水飲啊！反而細嘅啫。好啦，開飯啦！有啲錢，哇！嘅大佬，三叔最愛啦，錢嚟。佢愛啊！睇嚿錢。仲食一個，好耐未食過，大眼炸豬肉。望到啊！今日啲炸豬肉真係老豆，真係水咗，加埋啲超越以前嘅所有。我使4球啦，嘢都唔使咁多。烤球就好講你。係咪啊？啲大呢嚿靚啊！呢嚿真係特工嗰度啊！個位啊嘛，西隊啊嘛。幾熱流流啊！哎呦呦！呢壇面珠燈係咪啊？啱嘅，個位先做。三叔，放喺個炸豬肉鋪咧嘛。我想食蝕碗個位想食。哦，OK。唔係，我覺得我哋係咪應該要買個轉盤？兩針，係咯。見到冇朋友。老豆，準備好啲嘢未？咦，咁猛嘅，屌你準備到不得了啊！手裝我準備到。哇！真係成袋係喎喂！啊，攞到大錢，呢度嘅。你睇下，你俾我督住隻手臂，勁抽嘅嚇，呢個幾斤重？腳關唔錯喎。沙鍋焗大魚頭，鹽焗魚膠。係呢個嗱大蝦，勁抽嘅。哇！會唔會好貴啊？呢啲？嘿，有貴啊，百幾蚊斤哇！真係好大隻啊！仲有嘅，仲有咩啊？係印罩豬肉啊！定係呢個嘅，佢話嚟㗎，而家變㗎，大佬，呢度嘅我喺度嘅。點整啊？燒肉炆冬瓜仔，冬瓜大扇。呢條嘢真係腳關唔錯，好硬啊啲骨。呢啲事啊！哇！扎馬先至得佢掂真係。咪咁拍咧，個手有用嘅。一球狗皮嘅幾大口。係啊！好，黃兄，
多啲鱔先。啊，少少味，大味啊，唔係用乜嘢。啲人炆鱔好簡單嘅，簡單啫嘛，好簡功夫。烏椒粉。哦，即係鱔就係落烏椒粉。我哋拉油嘅話，應該唔係直到啲油一粒粒。哦，係喎，所以煮餸真係要有啲智慧先得。你中意用手拿㗎啊！嗰你隻手有度啊，有刺啊，我冇啊。要翻要啊，維根味啊，係鮮啊！我攞啲魚豆先嚇。啊！咦，你望見咧？你兩個大魚兜，啊，簡單就好似常處咁。啊，複合常處得啦，唔使咁多嘢嘅。睇啲鹽先。揾隻手拿啦，唔使羹嘅。好。我整到你多嘛，生抽。好，係啊，嗱，你加老抽。落少少雞粉，我覺得正魚頭一定有雞粉，調嗰啲味啊嘛。啊，呢個重點啊，胡椒粒，香啊香啊香啊，好香真。好夠啦，好有少少，少少好有啦，唔多。嚟飲嘅，維根味，到得多，好。碗個羹。係撈啦，點我哋波啊！係咯，好得啦，六生粉啊，六生粉。夾死咁。好。咁都好，咁都好，夠晒。好嗱，斬啊個沙薑、蒜豆薑、葱豆。好，我棒棒先，倒晒落去。好啊，搞掂。好，撈下佢搞掂。OK。得啦，咁拉成咁樣，好繼續，哇，好正啊！呢有啲豉油拉成咁啊，見到口臭啊！嚟，咁啊做啲碗燶啊，喺度拉油，好，你咁拉個油咁樣噶，一齊係咁拉，拉油就坐埋先嚟。我點啲蒜油拉埋。係，咁樣啲啊。今日啲碟頭都好似懶啲咁喎，費事嚟扯㗎噃。誒，今日啲嘢今日有今日嘅風格。啊，哇，有乜辦法咁樣咧？嗱，哇，啲鱔有啲肉幾靚。呢個半成品啊！好似之前啲鱔唔係咁喎，做乜呢條鱔特別啲咁嘅？即係海馬咯。正，啊飲炸豬肉嚟啦喂！嗱，今日啲嘢舊市價就雪得好靚啦，嚇骨子子啊，雪硬咗之後炸埋突然間咯，整10個餸都係一樣咁豬油。係啊，我希望下次我煮飯你都係咁樣，話俾我知點使禮，慢慢嚟。哇，金銀碌碌嘅，啊咩點講啊？阿佢哋金銀滿喎。係啊，誒，你真冇嘢啊！正啊，今次啲嘢咧，係啊，你有啲聲。要凍水喎啊，唔啱計嘅。吸住10分鐘得唔得？10分鐘。OK，10分鐘咪自己啊，10分鐘啦。呢個成抽嘢啊！呢啲叫咩？嘿，你啲叫乜嘢？係咪貴蝦？你啲大貴蝦，巨型貴蝦。哎呀，溫溫嘅手汁，好香啊！有啲蒜臭味好香啊！最緊係好啲話，好啊，等陣好，夠嚟啦，夠嚟啦，夠你，係夠你龍尾，沙鍋魚頭，好，哇！啊，你做乜嘢？係咯，啊，攞住個芫茜豆腐，屌你條啲嘢，正啊！唉，沙鍋都可以咁有鑊氣，香味出晒嚟啦已經，好香啊嘛，夠啦。正晒，好，好鬼，嚟啦！哎呦，哇，正啊！燶得
標起得啦。好，閃就得咯喎。好靚好靚啊！你執掛得嘅你。爽嘅你，有啲機會啊！係啊係啊。好靚啊個汁。三等你溫嘢收汁咧，定收正講啊！好靚啊！呢個叫冧脷。小心出餸。係啦。喂，呢個魚豆煲啊！唔得啊，屌佢嚇！唔得啊，屌佢！我成哎呀！開個。砂鍋魚頭，好香啊好香啊！咦，呢個幾犀利啦！呢個幾大錢！你啲咪而家中夠吧？好。擠到三叔嗰邊啦，要三叔剪先啦。鹽焗魚夾，大錢紅到啊啦！係。引炸豬肉呢兩嚿勁啊，引先啊！好，一定要。好，嘿。好啦，開飯啦，埋位啦！開飯。落去勁啊！起啊飲啊！係。冇啊，唔使摸嘅，唔使唔做。好少嘅啫，你啲杯佢裏邊公務選你㗎嘛，好有水飲。有水飲啊！反而細嘅啫。好啦，開飯啦！有啲錢，哇！嘅大佬，三叔最愛啦，錢你。最愛啊！呢嚿錢。仲食一個，好耐未食過，大眼炸豬肉。咁到啊！今日啲炸豬肉真係老豆，真係水咗，加埋啲超越以前嘅所有。有四頭啦，你都唔使咁多，偷頭嘅，好方便。係咪啊？嗰啲大開嗰個呢嚿靚啊！呢嚿真係特工嗰度啊！個紅個位啊嘛，西隊啊嘛，幾wed溜啊！哎呦呦，呢下明珠燈係咪啊？啱嘅，個位先就三叔，放個炸豬肉俾你嘛。我想食屎，換個位想食。哦，好，唔係，我覺得我哋係咪應該要買個轉盤？兩針，係咯，轉到冇朋友。老豆，準備好啲嘢未？咁行嘅，屌你準備到不得了啊！手裝我準備到，哇！真係成袋係喎喂！啊，玩到大錢，呢度嘅，你睇，你俾我谷住隻手臂，勁抽嘅嚇，呢啲幾斤重，腳瓜唔錯喎。沙鍋焗大魚頭，鹽焗魚膠，係呢個嗱大蝦，勁抽嘅，哇！會唔會好貴啊？呢啲？有貴啊，話幾蚊斤哇！真係好大隻啊！仲有嘅，仲有咩啊？係印罩豬肉啊！定係呢個嘅，佢話食㗎，時間變啊，大佬，呢度嘅我喺度嘅。點整啊？燒肉炆冬瓜仔，冬瓜大扇，呢條嘢真係腳瓜唔錯，好硬啊啲骨。呢啲先啊！扎晚先至得佢掂真係。咪咁拍咧，個手有用嘅。一球狗皮嘅幾大口。係啊！好，落添，多啲鱔先。少少你大味啊，唔係用咩？啲人炆鱔好簡單嘅，簡單啫嘛，好間功夫。烏椒粉，哦，即係鱔就落烏椒粉。我哋拉油嘅話，點樣咪食到啲油一粒粒？哦，係喎，所以煮餸真係要有啲智慧先得。你通用手拿㗎嚇。嗰你隻手有度啊，有刺啊，我冇啊。要翻要啊，圍巾尾啊，係鮮啊！我攞啲魚頭先嚇。好，咦，你望見咧？屌你兩個大魚兜，簡單就好似上廚咁。複合上廚得啦，唔使咁多嘢嘅啦。啲鹽先，我隻手拿咧，唔使羹嘅啦。好，我整到你都唔怕，生抽。好，係啊，嗱，呢家老抽。落少少雞粉，我覺得正魚頭一定有雞粉，調嗰啲味啊嘛。呢個重點啊，胡椒粒，香啊香啊香啊，好香真。好夠啦，好有少少，少少好有啦，咁多。
嚟飲嘅，鬼根味，多得多，好。碗個公嘅，撈啦，點我哋波啊！好啦，六生滾啦，六生滾啦，夾死咁。好，咁多好，咁多，好，夠晒。好啦，蘸那個沙薑、蒜豆薑、葱豆，好，將我棒棒先，倒啊，倒晒落去。好啊，搞掂。好，撈啊，搞掂。OK。得啦，咁拉成咁樣，好味做，哇，好正啊！呢有啲事要拉成咁啊！見到口臭啊！嚟，咁做啲碗燶啊，加入辣油，好。你咁拉個飲香㗎，一齊係咁拉，辣油就冇買啲油。我點啲蒜油拉埋。係，咁好啲啊！今日啲碟頭都好似懶啲咁喎，平時嚟扯嘅噃。咁啊，呢啲嘢係今日有今日嘅風格啊！哇，有乜辦法靚咧？嗱，哇，啲鱔有啲肉幾靚，呢個半成品啊！好似之前啲鱔唔係咁嘅，做乜呢條鱔特別啲咁嘅？即係海馬咯。正，飲炸豬肉嚟啦喂！嗱，今日啲嘢舊市價就算得好靚啦，嚇骨子啊，雪硬咗之後炸埋突然間咯，整10個餸都係一樣咁豬油。係啊，我希望下次我煮飯你都係咁樣，話俾我知點使禮，慢慢嚟。哇，金銀碌碌㗎，啊咩點講嘅？阿佢哋金銀冇喎。係啊，誒，你真冇嘢啊！正啊，今次啲嘢咧，係啊，你啲聲。要凍水嘅話，係笠地嘅。吸住，10分鐘得唔得？跟住10分鐘。OK， 10分鐘咪自己啊，10分鐘啦。你我成抽嘢啊！你啲叫咩嘅？嘿，你啲叫乜嘢？係咪貴蝦你啲？大貴啊！巨型貴蝦。揾揾嘅收汁，好香啊！啲蒜臭味好香啊！最緊係好啲話，好啊，收汁好。夠嚟啦！夠你，係夠你老嘢，沙鍋魚頭。好，哇！魚頭乜嘢？係咯。攞住個芡水流去，屌你條啲嘢，正啊！唉，做得香㗎，沙鍋都可以咁有鑊氣，聽唔出晒氣啦已經。好香啊！夠啦。正晒，好，好貴，嚟啦！哎呦，哇，正啊！窿都叫你得啦，好，閃就得咯喎。好靚啊！你執掛得嘅你。係啊，好靚啊個汁，等你溫嘢收汁一定收正講㗎，好靚啊！呢個叫做冧脷。三小心出餸，係啦，喂，你個魚豆煲啊，唔得屌佢嚇，唔得啊屌佢，我成，開講，沙鍋魚頭，好香啊！咦，呢個嘅犀利啦，呢個嘅大錢，喂，
你啲咪而家中夠吧？好。擠到三叔嗰邊咧，要三叔剪先啦。嚟，鹽焗乳鴿，係剪紅到啊啦。嚟，啊，飲炸豬肉呢兩嚿幾勁啊，飲先啊。好，一定要。好，嘿。好啦，開飯啦，埋位啦。開飯啦。落去，勁勁啊！起啊飲啊！係，冇啊，唔使摸嘅，唔使咁多。好少嘅啫，你啲杯佢裏邊公選你㗎嘛，好有水飲。有水飲啊！反而細嘅啫。好啦，開飯啦！有啲錢，哇！嘅大佬，三叔最愛啦，錢嚟。佢愛啊！我好中食一個，好耐未食過大眼炸豬肉。聞到啊！今日啲炸豬肉真係老豆，真係水咗，加埋啲超越以前嘅所有。唔使四頭啦，烤牛就係咪啊？嗰啲大開嗰個呢嚿靚啊！呢嚿真係特工嗰度啊！個位啊嘛，西隊啊嘛，幾wed流流啊！哎呦呦，呢下明珠燈係咪啊？啱嘅，個位先就三叔，放個炸豬肉過嚟嘛。我想食蝕碗個位想食。哦，OK，唔係，我覺得我哋係咪應該要買個轉盤？兩針係咯，轉到冇朋友。老豆，準備好啲嘢未？咁猛嘅，屌你準備到不得了啊！手裝我準備到，哇！真係成袋係喎喂！玩到大錢，呢度嘅，你睇，你俾我谷住隻手臂，勁抽嘅嚇，呢啲幾斤重，腳關唔錯喎。沙鍋焗大魚頭，鹽焗乳鴿，係呢個嗱大蝦，勁抽嘅，哇！會唔會好貴啊？呢啲？嘿啊貴啊，話幾多斤哇！真係好大隻啊！仲有嘅，仲有咩啊？係印罩豬肉啊！呢個嘅，佢話死㗎，時間變㗎，大佬，呢度嘅我呢度嘅點整啊？燒肉炆冬瓜仔，冬瓜大扇，呢條嘢就係腳關唔錯，好牙啦啲骨。呢啲先啊！哇！扎晚先至得佢掂真係。誒咪咁拍咧，個手有用嘅。一球狗皮嘅幾大口。係啊！好，落添，攞啲鱔先。少少啲，大味啊，唔係用乜嘢。啲人炆鱔好簡單嘅，簡單啫嘛，好彈功夫。好少玩。哦，即係鱔就落烏椒粉。我哋拉油嘅話，點解唔係食到啲油一粒粒？哦，係喎，所以煮餸真係要有啲智慧先得。你中意用手拿㗎？嗰你隻手有度啊，有刺啊，我冇啊。要翻要啊，圍巾尾啊，一聲啊！我攞啲魚頭先嚇。好，你半件咧，屌你兩個大魚刀，反家就好似上廚咁，複合上廚得啦，唔使咁多嘢嘅。啲鹽先，反正手拿咧，唔使羹嘅。好，我整到你都唔話生抽，好係啊嗱，你家落老抽。落少少雞粉，我覺得正魚頭一定有雞粉，調嗰啲味啊嘛。呢個重點啊，胡椒粒，香啊香啊香啊，好香真。好夠啦，好有少少，少少好有啦，冇咁多。嚟飲嘅，圍巾味到得多，好。碗個羹。攞啦，屌我哋多啊！好得啦，六生滾啦，六生滾。加死咁。好。咁多個，咁多，好，夠晒。好嗱，斬啊個沙薑、蒜豆薑、葱豆，好，當我棒棒先，倒啊，倒晒落去。好啊，搞掂。好，撈啊，搞掂。OK，得啦，咁拉成咁樣，好味做，哇，好正啊！呢有啲事要拉成咁啊。見到口臭啊！嚟，咁啊做啲碗燶啊，有油拉油，好，你咁拉個有咁樣㗎，你一定係咁拉，拉油就冇擺啲油嘅，來點啲蒜油奶埋。係。
今日嘅碟頭都好似懶啲咁喎，平時嚟炒嘅噃。咁啊，呢啲嘢係今日有今日嘅風格啊！哇，有乜辦法靚呢？嗱，哇，啲鱔有啲肉幾靚，呢個半成品啊！好似之前啲鱔唔係咁嘅喎，做乜呢條鱔特別啲咁嘅？即係海馬咯。正，飲炸豬肉嚟啦喂！嗱，今日啲嘢舊市價就算得好靚啦，嚇骨子啊，雪硬咗之後炸埋突然間咯，整10個餸都係一樣咁豬油。係啊，我希望下次我煮飯你都係咁樣，話俾我知點使禮，慢慢嚟。哇，金銀碌碌㗎，阿咩點講嘅？阿佢哋金銀冇喎。係啊，你真冇嘢啊！正啊，今次啲嘢咧，係啊，你啲聲。你當水路啊，慢慢計嘅。急住，10分鐘得唔得？10分鐘。OK，10分鐘咪遲啲啊，10分鐘啦。你我成抽嘢啊！你啲叫咩？你啲叫乜嘢？係咪貴蝦？你啲大貴啦！巨型貴蝦。3萬嘅手汁，好香啊！啲蒜臭味好香啊！啲女人就好啲話，好啊，手汁嚟，好。夠你啦！夠你，係夠你龍起，沙鍋魚頭，好。哇！魚頭乜嘢？係咯，攞住個芡西豆去，屌你做啲嘢，正啊！唉，沙鍋都可以咁有鑊氣，聽未出大氣啦已經。好香啊！夠啦！好，靜晒。好，好快！嚟啦！哎呦！哇！正啊！窿都叫起得啦。好，閃就得咯喎。好靚啊！你執慣啦，係啊！好靚啊個汁！溫嘢收汁咧，就要收正講嗱。好靚啊！呢個叫做冧脷。小心出餸，係啦。喂，你個魚豆煲啊！唔得，屌佢嚇！唔得啊，屌佢！我成幾啊！開個！沙鍋魚頭，好香啊！呢個嘅仔嚟啦，呢個嘅大錢，喂，你啲咪而家中夠啦，好。擠到三叔嗰邊咧，要三叔剪先得。鹽焗魚夾，大錢紅佬啊嗱，係。飲炸豬肉呢兩嚿勁啊，飲先啊。好，一定要。好，嘿。好啦，開飯啦，埋位啦。開飯。落去勁阿喜啊飲啊！係，我唔使摸嘅，唔使唔做。好少嘅啫，你啲杯佢裏邊公選你㗎嘛，好有水飲。有想飲啊？反而細嘅啫。好啦，開飯啦！睇啲錢，哇！幾大碌？三叔最愛啦，錢你。最愛啊！
仲食一個，好耐未食過，大眼炸豬肉。咁好啊！今日啲炸豬肉真係老豆，真係水咗，加埋啲超越以前嘅所有。唔使四球啦，你都唔係食咁多，烤牛就好講你，係咪啊？嗰啲大開嗰個呢嚿靚啊！呢嚿真係特工嗰度啊！唔個位啊嘛，西隊啊嘛，幾wed溜溜啊！哎呦呦，哇哇！呢下明珠燈係咪啊？啱嘅，老位先食喎。三叔，放個炸豬肉過嚟嘛。我想食隻蝕碗個位想食。哦，OK。唔係，我覺得我哋係咪應該要買個轉盤？兩針，係咯。見到冇朋友。